大家好，我係大圍金輝鐘錶行阿 wing。今日收到個好消息，就係 Ocean X 嘅代理為咗推廣佢嘅品牌，俾多啲唔同嘅錶迷認識。今次揾嚟品牌入面超級受歡迎嘅 Navigator 航海者系列，做咗個史無前例嘅超級推廣價，官網定價2870蚊，之前做特價都賣緊2000頭，而家跌破底價，只需要1680蚊就入手到呢隻咁高質素嘅航海者。一套係有3隻色，錶面設計係着重於多變嘅顏色同埋錶面嘅紋路。今次就以棕櫚樹作為錶面嘅設計靈感，再以放射嘅紋路帶出陰陽嘅效果。錶面直徑係39mm， 採用緊日本嘅精工 NH35 自動機芯，採用緊藍寶石水晶錶面，3時位有個放大日曆。而呢個系列嘅9瓦圈打磨得係非常之順滑，一啲都唔介手。防水深度有300米，做咗旋入式錶冠，而錶帶就配襯翻呢條 316L 鋼嘅實心5G 帶，上手嘅質感非常之好。除咗綠面之外，仲有呢隻雷射灰面，錶面嘅棕櫚樹紋非常之特別。最後出場就係呢隻海軍藍色嘅棕櫚樹錶面，喺唔同嘅光線同埋角度下望落去都有唔同嘅效果。Ocean X 呢隻棕櫚樹而家跌破底價，只需要1680蚊就買到啦。錶迷千祈唔好錯過，有興趣嘅錶迷可以上嚟門市試下。今集介紹到呢度，下集見。